你冇得去夾硬去 force 你自己嘅 authenticity 嘅，即係你冇得去夾硬我要 be authentic 嘅咁樣，呢個係冇得，呢個係你會好自然地去來到這一刻咁樣樣嘅，應該係一路一路咁樣滲出嚟嘅。所以一個人佢係 in 佢嘅 alignment， 或者就係佢 being authentic 係一個咁 attractive， 可能甚至係 more than attractive 呢樣嘢，係點解會有嗰個會點解會 charismatic， 點解會係 magnetic 呢樣嘢，就係因為咁樣樣啦。呢個都係好代表咗咧，自己嗰個嘅容量嘅 container 或者個心量，你嘅容量係你 capacity 係越嚟越廣大啦，越嚟越寬闊啦，同埋越嚟越深啦，以至到你面對個人群會覺得哇！即係會覺得點解會咁大 impact 或者會覺得係咁大嘅 inspiration， 好 feel inspired 啦，係因為你去照亮到佢哋，你俾住一個 reflection 佢哋，原來佢哋都可以這樣子喎，或者係因為你個接受程度或者你嗰個嘅心量，你嘅容量已經係好廣闊同好深遠啦。好代表咗咧，已經係咧，你有一個好大程度嘅 acceptance 呢樣嘢啦。咁所以咧，你面對嘅群眾啦，佢哋都會覺得好 accepted 啦，好一種嘅係一種 resonance 啊，真係。